早排咧就喺 YouTube 度睇到條片，有個人咧就介紹呢部洗碗碟機，點知咧我竟然俾佢燒到入咗坑，買咗同一個款嘅洗碗碟機翻嚟。咁睇佢條片咧有好多留言咧，原來咧我先發現洗碗碟機咧都有一班支持者同一班反對者嘅喎。咁究竟洗碗碟機好唔好用呢？又有啲咩優點同缺點呢？咁我今集咧就同大家開箱進行一個分析嘅。去片之前請訂閱我哋頻道。咁我上網睇咧，都見到有好多唔同嘅鋪頭都有賣呢部洗碗碟機嘅。咁但係我始終咧都想望下佢嘅真身。咁咧有一日咧就去咗 Panashop 度睇，發覺佢咧原來賣得係貴少少嘅，大概就3000幾。咁最後咧我就幫襯咗呢一間，個價錢就係大概2700幾蚊嘅。所以大家買電器嘅時候咧都要貨比三家，每間鋪頭賣嘅價錢咧都唔同㗎。建議大家可以去 Price.com 嗰度比較一下價錢。當初俾條片燒到賣呢部洗碗碟機咧，原因咧有幾個嘅，咁初步就同大家睇一睇，比較喺同類型嘅洗碗碟機嚟講咧，呢部可以洗嘅件數咧係較多嘅，總共55件，仲有可以70度嘅高溫清洗，同埋佢有一個18分鐘嘅超快洗模式，啱晒我有時簡單煮，餐具唔係太多嗰陣時用。呢部洗碗碟機咧體積嚟講咧就唔算好大嘅，小米嗰部咧就仲大過佢添，都適合2至6人嘅家庭。咁講真，太細個又真係唔得嘅。太細個咧，始終放唔落啲小型嘅鍋具啊，或者煎 pan 嘅。咁呢個 size 咧，我覺得都啱啱好嘅。嗱，呢一度咧上邊咧就有個上層嘅載物籃，就係擺餐具嘅，譬如筷子啊、匙羹啊、細件嘅餐具啦。咁另外咧下邊咧就係擺碗啊、碟啊，擺啲細嘅鑊啦。咁呢度咧有個排水喉嘅。咁另外呢度咧有個水壺，倒翻適當容量嘅水咧，就係可以喺度放落去啦，呢度放落去，咁有條喉咧就排出嚟嘅，一陣間再慢慢介紹。咁咧裏邊咧就係有呢個咧，佢自己去洗碗嗰時，佢會自己轉噶啦。咁一路噴水一路轉啦。咁呢度咧就係個排水口嚟嘅，佢裏邊咧有個格嘅，就係攞嚟隔走啲食物嘅殘渣嘅。好啦，我而家咧就將個洗碗碟機咧就已經 set 好咗個位啦。咁咧就放喺呢度，我度好咗個位咧就啱啱好噶啦。咁今日咧我就煮飯就特登咧預留咗多啲唔同嘅碗碟嚟到洗嘅。嗱，而家眼前咧呢啲咧就準備要洗啦，有啲杯啦。有3隻大嘅碟啦，另外有啲中型嘅碗啦。咁咧反而煮食嘅餐具唔係好多，有飯煲同埋個 pan 嘅啫。咁好啦，我哋咧而家咧就準備咧放入去個洗碗碟機嗰度啦。好啦，我已經準備好啦，將咧上層呢一個咧就係擺餐具嘅。咁咧記住咧右邊呢邊咧就係擺筷子嘅。另外匙羹咧就係放呢邊嘅，記住啊，每個餐具咧都係要咁樣反轉佢嘅。擺餐具之前咧，啲碗碟咧全部都要喺個水龍頭度咧洗乾淨啲汁先。細嘅筷子啊、匙羹啊啲就放上面啦，啲碗咧、碟啊、煲啊全部放晒落去。嗱，而家咧我就將佢全部放晒落去啦。記住咧，佢個方向咧係有分嘅，你一定要咧咁樣斜斜地咁樣咧，佢先洗到嘅。咁而家咧我就會擺埋個洗碗機專用嘅洗碗粉啦。咁我就喺超市買咗呢一包，超市買貴啲㗎，呢個24粒我哋賣80蚊。其實 Hong Kong TV 啊嗰啲好似係平啲嘅，不過我就趕住用啊，咁啊唔理啦。咁咧就將佢呢一粒洗碗機專用嘅洗碗粉咧就放落去呢度。咁而家咧閂埋對門。其實咧佢有2個方法咧可以將啲水注入去個機度嘅。咁咧有一個咧就可以駁個水龍頭。咁但係我呢一個 U 型嘅水喉咧就做唔到呢樣嘢啦。咁咧就可以用呢個佢跟埋嘅呢個水壺啦，就入2壺半嘅水落部機入邊，倒2壺半嘅水放去裏邊。好啦，聽到 BB 聲咧，代表咧注水咧就已經滿咗啦，就可以準備開機啦。咁佢呢一度後邊咧有條排水喉嘅，可以駁住。佢另外咧有個吸盤咧可以固定嘅位置，就將啲污水咧就排出嚟就得㗎啦。好啦，我哋準備開始啦。而家咧呢一度咧有好多唔同嘅功能嘅，咁咧基本上咧有8個唔同嘅功能㗎。咁我哋今日咧就用呢個標準洗先。標準洗咧就係58分鐘嘅會洗。另外咧會見到呢度有個好似有個風咁咧，其實咧就係一個控光嘅功能，就係60分鐘嘅。咁而家你見到佢着咗燈咧就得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開始啦。
咁咧，即使咧佢洗咧就58分鐘，另外咧仲會有60分鐘嘅烘乾。烘乾咧，我哋就一陣間睇下佢洗得乾唔乾淨啦，同埋烘乾嘅功能去到點樣嘅情況啦。好啦，佢而家開始洗緊啦，啲水咧開始噴出嚟啦。咁我見到佢裏邊咧，頭先嗰個好似一個扇葉嗰個咧，都喺度轉動緊啦。原來咧佢本身跟機咧有張貼紙㗎，咁大家可以貼咗喺上面就方便大家睇啦。咁呢個咧快速洗就28分鐘啦，咁佢另外有個超快洗18分鐘咧，就只需長按住快速洗呢個掣3秒咧，佢就會轉做呢個超快洗，就變成18分鐘㗎啦。咁熱水咧就可以將啲油污咧再去得徹底啲，再乾淨啲。嗱，而家咧就洗好晒啦，就排緊啲污水出嚟嘅，見到啲污水就係米白色咁嘅。一路就去緊呢啲污糟水噶啦。嗱，我哋去到最後2分鐘嘅時候咧，佢就開始排污啦。而家就去到1分鐘，咁成個過程完咗之後咧，就會進入烘乾嘅狀態嘅。烘乾嘅時間就係60分鐘嘅。咁完晒之後咧，佢會再進入一個72小時嘅一個通風排氣嘅狀態嘅。咁到時就唔需要再攞啲碗碗碟碟出入噶啦。你要用嘅時間咧，就再打開嚟用就 OK 啦。好啦，已經進入咗72個鐘頭嘅通氣換氣嘅狀態，洗好晒，亦都烘乾埋啦。我哋而家咧打開睇下先，我哋睇下洗得乾唔乾淨先。哇，乾淨嘅喎，因為頭先咧呢個飯殼咧，佢仲有啲飯黐咗喺嗰度，咁我冇理佢，就咁擺咗喺入邊，咁都洗得好乾淨。嗱，啲筷子都好乾淨啦。好啦，到咧最油嘅呢啲pan 啦，望一望先。哇，乾淨喎，冇油喎。嗱，摸上去咧爽嘅，唔會油淋淋嘅。嗱，再望下呢碟，哇，好乾淨啊，立立令，一啲油都冇啊，好乾爽，完全唔立啊。睇埋啲碗啊，哇，真係立立令啊，哇，洗得好乾淨，好滿意。整體嚟講咧，好乾淨，好爽啊！全部都冇油嘅感覺，幾好，唔錯，真係唔錯，我好滿意。今次咧就超快洗，照樣咧都係入翻2壺半嘅清水入去。好啦，今次第2個評測啦，餐具啊、碗碗碟碟咧都少過第一次好多啦，就係得3隻碗啦，有個飯煲，有幾個杯，1隻膠碟，就係咁多啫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今次就選擇咗一個超快洗嘅。咁同樣啦，都係放1粒呢個洗碗機專用嘅洗碗粉啦。咁我哋開機啦，之後咧就長按呢個快速洗3秒，咁佢就會寫住18分鐘噶啦。咁我哋就開始進行呢個超快洗啦。好啦，洗完啦，而家進入緊咧清洗嘅程序。其實咧，佢係有一個出水嘅位置，之後咧就靠下邊2個扇葉咧不停咁樣轉動，就可以咧達到呢個咧多方位嘅清潔啊。所以咧啲碗碗碟碟啊，全部都洗得好乾淨可以。同埋我幾滿意咧，就係佢用嘅水咧唔多咯，佢用嘅水量只需要2壺半嘅水量嘅啫，就可以洗晒所有嘅碗碗碟碟啦。18分鐘咧超快洗，洗好晒啲碗碟啦。而家就進行緊60分鐘嘅烘乾嘅程序嘅。超快洗咧已經完成啦，進入咗咧72個小時嘅通風嘅程序啦。咁好啦，我哋望一望，又嚟檢查一下佢先。嗱，今日咧就少好多碗啦，餐具咧都明顯少啲嘅。咁我哋咧又睇下啦。嗱，飯煲好乾淨啊，一滴水都冇。好啦，望下啲杯先，都係啊，立立令，一啲油漬都冇啊。呢隻碗咧都係好乾淨，立立令，好爽啊，一啲油漬都冇。唔好諗住咧超快洗18分鐘會洗得唔乾淨啦，但係咧都唔會話一樣都係立立令嘅。整體嚟講咧，呢個洗碗機嘅清潔嘅力度咧，我都相當滿意啊，好乾淨，同埋熱辣辣㗎啲碗，全部咧摸上去咧好辣手啊，個感覺好乾淨，好衞生。
好啦，我哋嚟個總結啦。咁佢嘅好處咧，第一，佢係好慳水嘅，佢用嘅水量咧只需要2壺半嘅啫。第二個好處咧就係我好中意佢有一個控乾嘅功能，同埋咧之後有72小時嘅換氣嘅功能。呢2個功能咧對我嚟講咧有咩好處咧？就係大家洗開碗嘅人咧都知道啦。洗完碗之後咧，大家可能會放喺一個籃嗰度，擺喺度等佢乾啦，咁但係乾嘅時間咧，其實佢會有水噶嘛。咁好啦，有啲人就會覺得，哎呀，我驚夜晚咧熄個燈嗰時會有啲曱甴啊，或者會有啲蚊滋想溜過去喎，咁我就用個蓋冚住佢啦。咁其實咁樣冚住嘅話咧，其實會滋生細菌噶，因為我哋裏邊有水分啊嘛。咁好啦，我唔冚住啦，咁唔用個蓋打開佢啦，又驚會有曱甴同蚊滋會飛落啲碗碟度。所以咧呢個控乾同埋通風嘅功能咧，就可以解決到我頭先以上所講嘅問題啦。第3個好處咧就係佢幫輕咗我做好多家務啊，因為其實煮完飯唔好諗住淨係洗碗咁簡單，大家都知道仲要抹廚房，抹埋個地下，因為成地都係油。咁佢幫我洗碗咧，已經幫輕咗我好多家務嘅工作啦。仲有最後都讚一讚呢個洗碗機專用嘅洗碗粉啊，佢真係咧好乾淨噶，佢同你平時用嘅一般洗潔精咧真係唔同噶，佢加咗啲特別嘅去污成分啊，所以洗完啲碗咧，你會覺得特別立立令同埋好爽噶，同你用洗潔精洗唔同嘅。洗潔精洗完之後咧，有陣時你都會覺得仲有少少油油地喎。咁呢一隻洗碗粉咧就唔會出現個問題嘅。好啦，到壞處啦，大家第一時間就一定會話，唉，洗得啲碗嚟，個鑊又洗唔到，煲湯個煲又洗唔到，唉，嘥氣啦，買嚟有咩用啊？咁好啦，我就想講咯，其實咧就好似頭先所講，佢已經幫輕咗你洗咗好多碗碟碟。如果咧我只需要淨係洗一個鑊或者洗一個煲湯煲咧，其實喺我個立場嚟講咧，我都可以接受嘅。另外有啲人咧覺得係一個壞處咧，就係個電費嘅問題啦。咁我咧就唔諗咁多啦。我哋呢啲事業型嘅女性咧，其實工作咗一日咧已經好攰啦，翻到嚟可能煮完嘢食，仲要洗碗咧，喺一日嘅工作量咧已經係爆晒燈噶啦。咁所以如果你講電量嚟講咧，喺我嘅立場咧，我就唔會去咁計較嘅。仲有第3個原因就係一大班反對派嘅人士覺得咧，如果我要將啲碗碟碟過咗水先至再放落洗碗碟機度洗咧，就覺得好麻煩。不如我就咁洗算啦。但係其實咧，我想同大家講，如果啲碗碟真係好油，你都必須要倒咗啲菜汁過一過水先會洗噶嘛。如果唔係咧，你洗嘅時候咧，嗰盆水咧都係越洗越油，洗得唔夠乾淨嘅。咁所以用洗碗碟機咧，有支持者有反對者，我都覺得好合理嘅，因為每個人嘅需要都唔同啊。咁所以就要因應翻每個人生活上嘅需要而購買啦。但對我嚟講咧，我就非常之滿意今次購買嘅洗碗碟機，因為佢真係幫輕咗我好多啊。咁以上嘅分析咧，都係我個人嘅睇法嚟嘅啫。咁如果觀眾們咧都覺得洗碗碟機有咩好處或者壞處，不妨喺留言區嗰度留言俾我啊。咁今日我就分享到咁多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